Hello，歡迎收睇 Techy 茶聊。好耐冇拍片見大家啦，因為咧忙咗幾個月舞台劇，舞台劇完咗 show 之後咧，又想放下假，想去睇下雪，所以咧就嚟咗日本，就玩咗一個月。咁而家仲喺日本。咁點解今次咧就要咁急不及待想拍片同大家分享呢？就因為前晚咧，我有個朋友咧就 send 咗段咧美國關於疑似外星人嘅新聞俾我睇。咁我睇嗰段新聞咧，其實都係美國想造假啦，亦都係想嚇我哋啲民眾啦。因為我睇嗰個新聞咧，就係好遠距離咧，就影咗一劈嘢，就唔知係乜嘢咧。就佢話係一個6、7尺8尺，好似話聽聞有8尺啦高嘅外星人。咁疑似外星人，咁我都同大家講過啦。負面嘅外星人咧，先會用物質身體去現身嘅。正面外星人咧，佢哋嘅維度唔同啊，嗰個震動頻率唔同啊，咁所以咧，佢哋就唔會用佢哋嘅物質身體現身，好少機會，除非佢哋輪迴嚟地球去做任務嘅啫。如果唔係咧，佢哋係唔會公開現身嘅。聽我講開嘅咧，都知道咧，正面外星人佢哋做任務啊，都要用光嘅形態嘅飛船去出現，佢唔係用物質嘅飛船去出現。你哋就明白，而家出現嗰啲外星人咧，多數都係啲負面外星人。而柯博拉之前咧都喺一啲信息嗰度講過啦，喺年幾兩年前都話美國政府咧，除咗引發戰爭啦、搞災難啦，佢哋嚟其中有一步咧，就係要嚟製造一個假侵略，令到民眾恐懼外星人。因為普通嘅民眾咧，佢唔識分咩正面外星人同埋負面外星人嘅。咁係我哋研究開嘅人咧，先會明白噶嘛。咁普通嘅民眾又話：哇，外星人襲地球啦，好驚啊！咁見到飛船咧就要匿埋啦，要驚啦。咁如果將來你哋個個都驚外星人嘅時候，佢哋真係嚟救我哋嘅時候，咁你驚嘅，你點俾佢救呢？係咪？同埋咧，佢其實係想影響我哋集體意識啊。因為佢光明會同美國政府，咁佢哋知道咧集體意識呢樣嘢，因為咧我哋每個人咧都會互相影響啊。喺一個網絡裏面咧，會影響我哋嘅集體意識。就有類似我哋所講嗰啲羊群心理啦。一個相信嘅時候咧，個個都會相信，咁就會改變咗個集體意識咧，就會改變咗個量子場咧，就會令到呢件事件會容易發生嘅。咁嗰個事件係好同壞咧，都係會關於我哋嘅集體意識嘅。咁所以咧，我哋嘅未來咧，都係點解話我成日話會自己創造咧？就係話你自己去改變咗你自己嘅思維、自己嘅態度、自己嘅觀念，你就會行到一條自己想去嘅路啊嘛。咁我哋定落嚟嘅所有嘢咧，都係俾佢哋幕後嘅執政官一早 setting 咗喺呢個我哋呢個空間裏面。巴學之前都有講過啦，我哋其實咧就冇過去同埋冇未來嘅，只有現在同當下嘅啫。我哋嘅未來咧，就因為我哋嘅意識咧係會行一條唔同嘅時間線，會影響到唔同嘅集體意識，而令到嗰件事會改變嘅。咁好啦，咁講翻今次以我推測咧，美國邁阿密發現外星人嘅事件咧。佢有嗰啲疑點嘅，明眼人一睇就知，其實呢600幾嘅警車咧，就係要嚟嚇市民，就若隱若現，就影啲片出嚟咧，就係話俾你聽，外星人出現啦，準備襲地球啦，你哋驚啦要。咁同埋啦，而家個科技年代啦，嗰度個商場都唔係冇人噶嘛。如果係要流出嘅片咧，起碼都會流出最少2、3條片啦。咁佢係影唔到俾我哋睇，到最尾咧個結果咧，都係冇人會知嘅。所以其實成件事咧都係製咗一個假象出嚟嘅。希望大家唔好恐懼啦。有睇我 channel 嘅人咧都會明白嘅。咁只要我哋唔好再製造恐懼咧，我哋嘅集體意識一改變咧，將來咧正面外星人嚟救我哋去解放嘅時候嘅事件咧，就會去好快同埋好順利咁發生啦。咁而家咧都係佢哋邪惡最後嘅掙扎。咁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好嘅外星人同唔好嘅外星人，我之前都教過大家點分啦。佢哋喺唔同嘅維度啊嘛，高震動頻率，佢哋震動越高，佢哋嘅物質體就越稀薄，就好似煙霧咁。煙霧就係第4維空間啊嘛。咁佢哋再震動得越高咧，越稀薄咧，就變成光嘅質量啊嘛。光嘅質量就係第5維度以上啊嘛。咁所以咧，你哋見到如果係物質形態嘅外星人咧，佢哋就一定係小灰人啊、蜥蜴人嗰啲啊。呢啲就係同我哋人類一樣啊，密度好高啊。你一睇就知佢係一啲物質形態嘅人。咁好啦，咁啊講翻啦，而家有時間啊，我最近喺日本咧都遇到好多奇景嘅。咁去到唔同嘅位置咧，都召喚到 UFO。咁召喚到 UFO 咧，呢樣嘢咧都令我幾震撼啊！
因為咧我以前通常都喺香港唔同嘅地方去召喚啦。我首先第一次喺日本見到 UFO 咧，就係喺我酒店窗外啊。啱啱嚟東京頭一個禮拜嘅時候咧，咁我當其時係住淺草橋附近個酒店，咁我望出窗。咁望出窗之前咧，我就喺度冥想。咁我一冥想完之後咧，望出窗咧，見到兩架橙色嘅 UFO。咁兩架橙色嘅 UFO 咧，我開頭以為係會唔會係直升機啊，會唔會係星啦？咁我當然我就即刻攞個手機出嚟咧，就睇下嗰粒會唔會係星啦。用個 Starwalker 2，大家有留意我節目都知 download 個 Starwalker 2就好似一個地圖咁，睇到佢啲星喺邊個位置噶嘛。咁咧嗰兩粒就唔係星啦，因為喺大廈上空。咁我就諗緊會唔會係航拍機？航拍機肯定冇可能，因為航拍機個點個燈好細噶嘛。咁你話飛機咧，飛機會喐噶嘛。咁你話直升機會唔會咧？咁直升機咧就唔會話停留喺一個大廈上空兩架咁近距離會停留嘅。即除非可能有啲大劫案啊，美國發現到疑似外星人啊，都未去出動到直升機啊。我見到佢咧出現咧大概半個鐘內啦。咁啊即係出現咗5分鐘之後咧，佢又移動咗一陣。其實我諗都冇半個鐘嘅，我諗10零分鐘佢就消失咗㗎啦。咁好啦，咁仲有啲咩奇景咧？咁咧我有一次咧就去咗穿越啦，我就去踩單車，咁啊踩到去喜多院嗰度咧，咁我就冥想啦，冥想一陣啦。咁我冥想一陣之後咧，咁我就再踩單車啦。踩單車咧就喺附近咧，就去一個叫冰川神社嘅地方。咁我泊低個單車，諗住飲啖水嘅時候，一飲啖水，我嗰個頭就見到月太能量嘅彩虹，就喺我頭頂正上方。嗱，即係如果你話喺遠處咧，都未必關我事。你話喺正我頭頂上方咧，即係有時啲嘢咧就冇咁巧合嘅。點解會喺度出現咧？我都唔知，因為喺我人生當中啊，我見過4次月太能量嘅彩虹。有一次咧就係我8人召喚 UFO 嗰日集合點嗰個時間，就喺我屋企嘅上空。咁啊有網友即係我哋嗰啲團友啊，就影到俾我睇喎。咁我就再望上去嘅時候，真係有喎。就係咁啱咧，我就冥想完之後咧，我就落去揾佢哋啦，集合啦，就一齊上山睇 UFO，就係8人召喚 UFO 嗰個大概5點零6點嘅時間啦。咁啊，可能除咗我之外，都仲有人一齊冥想，集合咗一啲能量啊、啲光啊，令到佢顯現喺我嘅頭頂。咁今次又係顯現喺我頭頂喎。咁啊，所以你話關唔關我事咧？咁我覺得有少少機會啦。咁大家如果有冥想去學習瞄定啲光嚟嘅時候，咁嗰個震動嘅頻率咧，就可能會瞄定到喺嗰個位置出現咗一啲高頻嘅能量。因為我自己可能仲未可以控制得好好啊。咁所以你話我係咪真係我自己做到咧？我自己都唔知。咁啊，總之我就見到佢喺我頭頂出現啦，就同我見到 UFO 一樣啦。如果唔係我 call 佢嚟嘅時候，佢就唔會喺我頭頂出現嘅。通常都係喺遠處嘅。好遠嘅，因為我見過 UFO 都而家差唔多，即係數唔到啦，幾百次啦已經，都唔止幾百次，可能1000次啦，1000架次啦已經。有同我去睇過嘅人都睇到10幾20次啦。就係啱啱最近啦，就喺松本城。咁喺松本城咧，咁我晏晝咧就諗住揾個地方穩定嘅山上面咧係360度，可以無遮無掩，好空曠，而又唔會話咁恐怖嘅地方，氣場好嘅地方。咁啊俾我咁啱有緣咧，揸車咧望到個塔。咁我望到個塔之後咧，跟住個地圖咧就去咧，原來係一個公園嚟嘅。咁我就去個公園咧，晏晝嘅時候咧，哇，好靚，好舒服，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啊，氣場好好啊！一去到我已經感覺到好喜悅啊，好開心嘅感覺。咁然之後咧，我就因為太早啊，呢段時間，咁我就行嗰陣啦，探索下個環境之後咧，咁我就去咗樓下食嘢啦。食完嘢之後咧，差唔多天黑咧，我就去翻嗰個地方咧，就泊好架車之後咧，我就召喚 UFO 啦。咁一召喚咧，哇！嗰晚就見到喺日本見過最多 UFO 嗰晚啊，10幾架。咁啊，其中有一架咧，咁啱得咁巧咧，有班台灣人行山咧就經過嘅時候咧，有一架 UFO 咧飛正喺我頭頂。咁我就即刻同個台灣人講，嗰4個台灣人講：我話喂，上面有 UFO，你相唔相信啊？咁然之後咧，嗰個 UFO 係嗰晚嚟講飛得最近嘅，淨喺我哋嘅頭頂啦，仲要發着橙黃色光俾我哋睇。咁佢哋4個呆咗。其實有2個外國人嚟嘅，咁我同佢講少英文啦，咁英文嘅程度有限，咁啊多數講國語。咁佢哋咧就見到㗎，佢哋見到㗎，佢哋見到，但係都會覺得唔相信，亦都覺得咁又點咧？咁都係嗰啲啦，係啊，因為佢哋冇去探討，冇去研究咧，佢哋只會覺得哦，一係就信嘅話咧就會好新奇啦，唔信嘅話咧覺得
嘿，呢啲係應該係星嚟嘅啫，人造衛星啦咁啊，垃圾又好乜都好啦咁啊，所以咧我都會明白而家地球裡面咧真係相信 UFO 嘅人咧唔多嘅，相信正面外星人嘅更加唔多嘅。咁啊，真係要靠大家嘅努力啦，即係唔係淨係我啊，要靠大家努力去講解俾一啲身邊嘅人聽，解釋俾身邊嘅人聽。其實咧，正面外星人咧係嚟幫助我哋嘅。我哋咧喺地球裡面輪迴咗幾萬年啦，我哋輪迴咗咁多世嘅時候，就俾佢哋 setting 咗一啲 program， 又話你有業障，又話有業力，跟住又要喺呢個地球度跟住俾佢勞役，跟住呢個方向走，跟住社會又不斷咁樣用佢嘅形式去勞役你啊，洗你腦啊，覺得話俾你聽咁樣啱啊，咁樣做啊，咁樣，然之後咧你就成為咗呢一個系統裡面其中一個奴隸啦。咁我哋就每一世都冇咗個記憶咧，就已經係好奇怪啦。就因為佢唔俾你知道之前發生咩事。其實所有嘅慾望啊，所有嘅能量啊，都係要嚟牽引我哋嘅。咁我之前都有講過啦，好多廟宇咧，其實起咧點解會起咧？有啲係正面外星人，有啲係修行者，知道係一啲能量點。起啲廟宇咧，嗰啲廟宇咧就係我哋嗰啲能量嗰啲網格點啊、脈搏點啊。因為地球咧係有一啲好似啲能量網格咁嘅牽引住嘅。咁而家我哋所有嘅廟宇咧，好多時咧都未開通嘅，未開通正能量啊，係全部都係全部都負能量。你諗下嗱，好簡單，全部人去廟嗰度拜乜嘢啊？拜慾望，求咩啊？求財、求順利、求平安係冇問題，求健康冇問題。好多時多數都係求慾望，因為點解咧？如果佢呢啲係一個能量網格點，個集體意識就會喺呢個能量網格點嗰度傳播開去，就會係互相影響。咁我哋如果係個意識係全部都係拜緊啲慾望嘅時候，咁我哋就會製造好多啲負面嘅能量、慾望嘅能量去牽引咗我哋咧，就唔同嘅地方咧嘅廟宇咧都會連結咗一啲呢種咁嘅意識能量體，令到我哋咧喺呢個世界裏面沉淪，就係要可能炒賣啊、榮辱啊、富裕啊，所有嘢就冇咗愛慈悲同埋冇咗去互助互愛嘅心。冇咗創造嘅心。而家正面外星人開通緊，一來咧有一啲修行者，佢哋真係日日念經，日日去將嗰度個氣場嘅頻率嘅震動改變，穩定翻嗰個能量場，令到佢傳播連結嗰啲位咧都會變翻好嘅。咁其實真係要多謝呢一班嘅修行者，咁幾千年以嚟即係有份出過力嘅人啦。因為如果冇佢哋去穩住呢個能量點，冇佢哋念經啊、冥想啊、打坐啊、念佛咧，冇佢哋去維繫咗呢一啲能量網格點咧，地球可能會更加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要感恩佢哋喺佢個佛學裏面就係講要嚟解咗啲業啊嘛，解咗啲業力啊。其實嗰啲業力就係呢量子嚟嘛，量子力學咯，就係我哋所有嘢都係一個意念，好事同壞事都係我哋嘅念去產生嘅。咁所以咧就係正面外星人成日同我哋講咧，就話清理緊呢啲量子異常。呢啲量子異常咧，就係啲邪惡嘅體制咧，就除咗佢一直以嚟控制我哋之外咧，就發送一啲唔好嘅電波啊、量子場啊，殺戮就係已經係一個唔好啦。我哋殺生就已經係影響我哋嘅量子場噶啦，就係已經係製造咗唔好嘅量子出嚟。咁呢啲量子散發開去嘅時候咧，就會慢慢凝聚咗一啲負面嘅磁場咧，就會引發災難啊。咁所以咧，佢哋除咗用一啲咩 HAAP 嗰啲震動頻率去影響天氣之外咧，亦都有一啲量子嘅黑科技嘅，呢啲係冇公開過嘅，亦都冇人發掘到嘅，因為呢啲係認睇唔到嘅。咁啊，影響到個量子嘅時候咧，就會影響到我哋成個地球裡面嘅一啲局勢啊、災害啊，所有嘢都會影響到嘅。同埋咧，我自己咧親身體驗啦，就係話我去啲山上面啊，即係我去山上面咧，即係譬如我去啲渺無人煙嘅地方，係啦，咁我去啲渺無人煙嘅地方咧，你會感覺好舒暢、好舒服、好喜悅，冇咁執着、冇咁執迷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其實喺城市裏面，佢哋一直都喺度發送緊一啲唔好嘅負面電波，令到我哋咧有啲人有情緒病㗎嘛，多數都係呢啲電波引發出嚟嘅。你放鬆咗之後咧，再嚟翻城市咧，就會有翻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即係有啲人有潔癖啦，有啲人有強迫症啦，有啲人有情緒病啦，有啲人有抑鬱啦，有啲人有脾氣啦。
咁脾氣咧多數都係食慾出嚟嘅，因為呢啲脾氣咧就係嗰種慾望嘅一啲食慾啊。食慾咧就係我哋嗰啲動物咧俾人殺害嘅時候咧，痛苦啊、憤怒啊，就係要嚟感染咗我哋，係牽引咗呢種咁嘅頻率嘅磁場啊。咁所以咧，我成日都叫人哋食素。其實我自己體驗咗嗱，我呢幾日咧真係做咗另外呢個實驗，真係要同大家分享，唔係吹水，唔係講大話。咁我食咗素3年，真係未試過食一粒肉或者係飲一啖肉湯都冇試過。咁而喺我啱琴日咧就去咗 Coco 食咖喱飯啦。咁我唔知道原來佢咖喱飯入邊咧有分2種咖喱，一種就係用肉熬出嚟嘅，一種就係用菜熬出嚟嘅。咁我琴日咧就係食咗個點咗個用肉熬出嚟嘅咖喱汁咧，我一食完就即刻有翻我啱啱食素嗰陣時嘅感覺。點解咧？食素啱啱開始嘅人咧話會手軟腳軟啊，好容易肚餓啊，好容易發脾氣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身體機能咧個轉換啊，用咗唔同嘅毛去吸收唔同嘅能量，去令到我哋生活嗰個感覺嚟嘅啫，係我哋嘅，令我哋引發一啲情緒反應嚟嘅。咁我哋當然啦，我哋身體機能都要靠蛋白質去維生啊，靠一啲維他命啊去補充啦，咁樣啦。咁但係咧有植物嘅維他命啦，同埋動物嘅維他命噶嘛，即係嗰啲營養啊。咁我通常靠大豆嘅蛋白，就唔係靠動物嘅蛋白嘅。咁啊，大家唔明咧就睇Levis 嘅茹素的力量啦。咁我呢度就唔講咁多啦。咁咧就我今次親身試過就係食咗肉之後咧，即係食咗個肉汁啊，唔係食咗肉啊。因為我而家食咗肉我就嘔噶啦。咁我食到個肉汁之後咧，嗰日我就覺得好奇怪啦。我食咗成大碟飯，點解我2-3個鐘頭之後咁肚餓咧？然之後咧，我 feel 到自己咧嗰個肚裡面啊係有一啲漩渦啊，慾望嘅漩渦咧扯我落去，就係扯我落去會猛整啊、發脾氣啊、成身軟賴賴啊、情緒開始唔穩定啊，就係呢種漩渦啦。咁我就即刻平靜自己嘅心，即刻諗呢種咁嘅感覺係邊度嚟先？你記住啦，因為咧巴夏同埋正面我之前都講過。我哋一有情緒、一有波動嘅時候，你即刻感覺點解先？喺邊度嚟？咁我揾到個地點嘅時候咧，我就即刻咧就冥想咧，就召喚紫羅蘭火焰，強大嘅紫羅蘭火焰就去到我嗰個點咧，令到佢將嗰個慾望漩渦消除。佢越係扯你落去，你越係放多啲落去俾佢，等佢連嗰個空間入邊都注滿晒紫羅蘭火焰嘅時候咧，直情將嗰個空間都可以幫佢轉化。咁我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即刻封咗嗰個慾望漩渦咧，就即刻唔會有嗰個肚餓嘅感覺啊！咁啊好啦，咁啊而家就知道啦，喺 Coco 食咖喱咧，就記住點菜嘅時候咧，就點素食咖喱嗰欄啦。即係大家如果食開素食嘅，你話咧都大家去撳清楚先啦。佢有中文嘅，佢嗰個電腦嗰個點餐。另外咧就有一樣開心事咧，就分享咧，就係我聖誕節嘅時候咧，就喺草津溫泉嗰度咧召喚 UFO 啦，浸完溫泉。咁我浸溫泉嘅時候咧，就 feel 到嗰個溫泉入邊咧個氣場唔好啊，太過雜亂咧。咁我就喺度靜心冥想啦。咁冥想完之後咧，咁我就聽到出面好似唱聖誕歌喎。咁啊嗱嗱聲換衫又出翻去睇啦。咁啊就係喺出面嘅啫，就係喺嗰個溫泉出去大概我諗10零20米度嘅啫。出面有棵聖誕樹，咁我就喺聖誕樹嗰度咧就望啦。咁其實就已經見到一嚿 UFO 啦，一出去啫。咁我開頭我就諗住睇咧小朋友唱詩歌嘅啫嘛，其實係影緊一啲聖誕樹嘅，就影緊嗰度個環境嘅。一影嘅時候見到，咦，我嘅星際家人喺我頭頂出現 ，exactly 喺我頭頂。咁然之後咧就一邊聽住嗰啲外國嘅英文歌啦，係播住啲聖誕歌嗰啲英文歌啦。然之後咧就係我嘅星際家人嘅飛碟咧，就喺個頭頂度就飛啦，就慢慢飛喺我頭頂度慢慢飛過。然之後咧就着住一啲橙黃色嘅光啦，咁我都拍咗一片嘅。咁啊嗰日就係我最開心啦，估唔到我星際家人嚟同我慶祝聖誕，因為聖誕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嚟，就係耶穌大師喺幾千年前投身喺地球呢個紀念日。咁如果當年呢一日耶穌大師冇輪迴到嚟地球咧，地球應該會變得更加凄慘。地球嘅人已經係唔知道咩叫無條件嘅愛，唔知咩叫慈悲。
其實宇宙裡面咧，所有嘅揚升大師、銀河聯盟咧，已經部署咗幾千年，要解放地球，唔係一朝一夕，唔係咁簡單嘅。所以咧，我哋而家有幸咧，可以真係用自己嘅物質身體喺呢個地球上面睇到希望啊！喺呢幾年快啲發生啦，就睇到正面外星人真正嚟解放地球呢一刻，真係唔係咁易嘅。人生最多得係100零幾歲啊嘛。我哋喺呢3000年部署咗咁多嘢，佢哋部署咗要令我哋嘅人性咧好多嘢去部署啦。跟住一啲點去做嗰啲任務啊，輪迴咗幾多星際種子落嚟啊，去做幾多唔同嘅嘢啊，先可以部署到今時今日。再加埋而家啱啱進入咗水瓶座時代，所以我哋大家有幸咧，可以喺呢個時代呢個時空可以見證呢一刻咧。咁啊，希望快啲實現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咁啊，祝大家聖誕快樂同埋新年快樂。咁啊，之後我再拍片再同大家分享。拜拜。